天天嚟啲，唔好曲到嚟啊！倒茶。哇，蜂巢嘅茶水幾好飲哦！我行愛啦。拜託細姑，唔已經你咪天叫俾人呢？68本香味高露嘅人啉好嘛？細姑行過幾好嘛？那唔好誒，我都是咕咕滾。好啦，我哋多條錢準備一下，咱來吃東西啦。好啊，我亦都提前訂咯。no，交來啦。行眼叫係咪要準備一下？講嘅咩係？使得忙啊？做得嘛？好食咧。我都唔掉誒。我來請潮婆煮滾水。我去看水。細姑，負責摘菜、煮菜湯。錯嘅啦，我負責種好我哋啲野菜，那唔可以半咩會叫佢投訴嘅。好啦，細姑，唔前埋去種好啊。冇問題，放心，把我睇眼神好。你們也可以用啊吼！錯啊，一種甜食最適合野菜呢。細姑，你用全部吃香香的呢？我同弄弄都話唔前身呢。快些啦，因為條好事咧，以後冇注意就是搶嘅啦。好啦，我哋咪好出發咧。你韓國有意思啦，我都不用存人呢。我冇力的，按肚臍哦。我咩鬼都見。我唔會行嘅啦。快些啦，你會眼唔好。要誒。我哋出錯嘅。拜託，佢呢班冇人嘅。唔好啊！大家好。你哋係咩啊？我係細姑，又係我嘅朋友，好好弄弄。你哋兩個樣嘅呢？應該妒忌，唔會行嘅。眼多寶寶，我爸爸係村長，都靠親就好事的喲。你哋一個聽下來啦。要樣哦，很感謝我。睇下依啊！仲算失敗誒。又有新人呢，村長寶寶多餐呢。不是學姨，你是個大失敗。冇食滷火，冇食滷火，盡量食萬有幾多。細姑，這個乜意思啦？我肚子，
細姑唔用嘅。我肚子痛啦。行啊，行醫險先生來啦。細姑冇用嘅嗬。我肚子該痛。嘿嘿，也真是一個好機會。是嘞，哎呦是嘞，黑曼尼同死的東西是強強的呀！阿爸，阿爸！嘿嘿，看眼嘅厲害。是嘞，我愛改到是嘞。阿爸，冇用嘅嗬。阿爸讓我變得安寧啊！但唱看眼嘅量嘅係唔辣嘅，唔過細姑伊。要好用嘅事。是嘞，先生，冇乜嘅啦，一路係嗬，是鐵道，是鐵強的。也係冇事情嘅。細姑，我再做一次。眼嘅使用唔嘅天數。係啊，細姑問，用起成呢？細姑，來對付鬼蟲。我冇奈何，佢捱細姑加油啊！細姑唔俾捱對數啦，我捱啦，三啦。嘿嘿，細姑要不給佢。咩嘛㗎？佢不給佢。係最厲害。chẳng nói lời quanh ngày ra giờ con hy vọng ngày ban ngày ra ban ngày ra細姑加油！ngày mới A빠!
多謝恁救到俺的狀頭，要感謝唔不給佢太時事故。赛姑，唔係太英雄。哎呀，冇乜嘅啦。喂，赛姑，是姑媽你是啦。記得，我劉失敗半騙人，好嘛？唔同細姑講係乜嘅，做乜嘅細姑會以下變咁厲害？我同賽姑講哦，你大洋怪出，村民都會唱一聲對台灣嘅新人版。原來係安尼。